Hello Ivan，今日講個消息，就係 Google 嘅 Webmaster Tools 嗰度有個消息啦。咁唔係 Webmaster Tools，Webmaster Blog 啊。咁啊講個 Search Console 嘅，即係大家成日都用噶啦。咁嗰個 console 咧，咁佢話咧就係話而家咧原來嗰啲 report 裏邊咧咪好多數據嘅，咁佢可以將佢 export 出嚟，喺一個叫 readable format 啦。咁就係譬如呢一啲好似 Excel 咁樣啦，譬如呢一個係 AMP 嚟嘅，即係佢有冇問題，有冇 error 啊，出晒 figures，有幾多 impressions 啊，呢啲咁樣嘅嘢啦。Performance 嘅 reports 啦，又係可以攞到啲 data 出嚟嘅喎而家。咁之前用 API 啦，咁而家一個 user 都可以自己做到咯，即係可以 export 出嚟。咁 export 呢啲嘢出嚟有咩用咧？咁如果你有用API 其實仲好啦，因為佢個 format 咩都可以攞出嚟，然後攞嚟分析。咁另外就係如果你係有用呢一個叫 Google 個 Data Studio 咧，其實係免費 tools 嚟嘅。佢即係佢唔係話非常之 user friendly 啦。咁但係佢可以將一啲唔同嘅數據，譬如 Google Analytics、Search Console 一啲數，或者係廣告Google Ads 啊嗰啲咧，combine 喺同一個 report，咁你要知嗰啲 field 係做緊啲乜嘢嘅 drag and drop 啊嗰啲嘢咯，你要自己做。咁所以有呢啲咁 Excel 咧，或者你會知原來每一個 report 裏邊啲 format 就係可以抽翻出嚟咧，抌喺嗰個Data Studio 咧，然後再去結合翻嚟睇 report 咧，去攞啲 insight 啊嗰啲咧，其實都幾好嘅。咁而家就多咗一個咁嘅工具咯，或者係有啲嘅公司或者你可能諗緊就係、會唔會可以 ride on 呢一個Search Console 裏邊嘅 data 咧，去做個產品或者做個 tools 出嚟，咁落去賣啊。咁而家就會多咗啲 data sets 咯，佢話叫咁呢個 Excel 就會即係 casual 啲咯，佢 download 落嚟 upload 就用得。因為有一啲人係唔介意用 API 啦，如果成日用。咁如果有啲人係介意 API，好似驚俾你成日攞咗佢啲嘢咧，咁佢 download 個 Excel 落嚟，然後你整個 tools 叫佢要睇嘅時候先 upload 上去分析咧。咁呢一個就係另一個 approach 咯，就係另一堆 user 可能對 privacy 有 concern 嘅，咁會可以試咯。咁分享到呢度，有問題隨便問，亦都有個 Facebook 同 YouTube channel 嘅，咁遲啲見啦。